試下先。White Coast， 估唔到我哋嚟到澳洲行山。啱啱就 check out 咗啦，第一個嘅目的地呢，就係 Waigas Bay 嘅鹿溝，即係酒杯灣。跟住今日個天呢，依然都係好好嘅，都係藍天白雲噶。我側邊就係海啦。我哋仲有9分鐘嘅路程就到啦。而家見到前面已經係啲山咁樣，又而家先見到。Here。買 holiday 嗰個聽到有，呢度就係嗰個 visitor centre， 佢就係開9點至4點啫。咁我哋頭先就買咗 holiday pass 啦，可以 last for 2個月噶啦。佢就俾埋個 map， 同我哋講，如果我哋去酒杯灣個鹿溝呢，就要個半鐘，將呢個飛咧要擺喺車嗰個位度。OK， 我哋而家出發，去上邊呢有個大啲嘅 car park 嘅。然之後嗰度就有樓梯咁樣行上去個鹿溝噶啦。估唔到我哋嚟到澳洲行山，呢度係塔斯曼尼亞嘅國家公園。國家公園咧全部都要有個 pass 咁樣，你要買先可以入。搖籃山，佢要俾牙錢啦。跟住嗰個 pass 佢就會包埋你嗰程纜車咁樣嘅，但係唔可以揸車上去嗰個 Working Trail Car Park。我哋就嚟行山啦。好似都幾靚咁啊！澳洲行山嗰啲山路，暫時鋪到咁樣。Waigas Bay， 去睇下個 map。我哋而家喺呢度啦，然之後我哋就行到去鹿溝，就可以睇到呢個灣啦。佢呢度有幾段路分嘅，喺呢個 Amos 嘅 mountain 就3至5個鐘，咁我哋呢度都幾平坦喎。而家暫時。咁我哋而家睇下時間先，10點28分，我哋開始喺呢度行，睇下要行幾耐。着羽絨行山，同埋全身 heat 但我都覺得有啲凍凍地，隻手。40分鐘就上到去啦，鹿溝。喺途中就見到，哇！有海灣，又望到海啦。同香港嗰啲山呢就好唔同，因為好多石喺上邊。香港啲山多數都好多係樹啦，除咗屯門嗰邊啦。所以佢啲地都唔知係咪因為咁，呢啲都唔係泥。佢側邊都係石，好得意嘅樹，佢有唔同色嘅，好搞笑。係咪會甩咗落嚟？即係再望出去都係個海灣啊！側邊沿路咧好多都係呢啲大石頭，大石頭，大石頭，一齊嚟睇下。到呢個好空曠嘅位，再20分鐘啊，行咗1半嘅路程啦。呢個專登有個台咁俾你打卡。成個山頂都係石嚟，真係唔係搞笑。外國人都係着羽絨行山嘅，而家有啲攰啊，好多級樓梯。香港嗰啲咧，淨係得呢個位個膊啦。跟住就沙啦，笠咗落去，淨係得翻呢條嘢。我就到啦，1000步。5分鐘就到啦，唔可以航拍啊！梗係有啲人行緊落嚟啦，我哋快啲行上去先。咁我哋直接去鹿溝啦，因為呢度 circus 都係兜一個圈嘅啫。我見到少少啦。哇！睇下酒杯灣，好藍喎。上到嚟酒杯灣啦，可以咁樣行出去，應該就可以上到去呢個位。酒杯灣點解叫酒杯灣呢？呢個灣位好似一隻酒杯啦，但係當年呢，好多人都有捕殺鯨魚，跟住就有一個海呢，全部都係一片紅色咁樣，就好似個酒杯裝住啲紅酒一樣，咁所以就叫酒杯灣。最後都係行咗上嚟呢個台嗰度，喺 One Way Circus 嗰度。但係呢個就可以望到高啲嘅酒杯灣啦，藍色嘅同個天一樣，用木頭整嘅。落山佢就話要25分鐘就到卡帕啦。落山條路同上山條路係唔同，張凳俾人坐低就去睇嘅。落咗山啦，原來佢係會喺呢邊另一個方向呢邊落山。我哋頭先係喺呢一邊呢條路咁樣上去。
報翻時先。我哋行到落嚟11:46，頭先係10:30開始行咗1個鐘頭10零分鐘啦。咁包括我哋中途停下啦、飲水啦、影下相啦。咁佢就側邊呢，仲有啲 Sleepy Bay 啦、Honeymoon Bay 啦咁樣嘅。我見佢嗰度係話好容易行嘅啫，雖然10分鐘，但係都要揸車過去。咁而家11:49，差唔多12點，我哋就諗住去翻 Beach 路嗰度食翻嗰個龍蝦嘅。因為我哋尋日冇食到芝士龍蝦，就嗱嗱聲食完個 lunch 啦，跟住就揸車去 Rose 啦。希望我哋趕得切啦，喺日落之前。頭先嗰個酒杯灣嗰度，原來都幾多人去，因為我哋去到嗰個卡帕係完全泊滿晒啦。沿途呢，即係我哋上咗去啦，都 keep 住人上嚟啦。而家呢，我哋走啦，都11:12，有車繼續一直嚟緊。而家先係行山，所以呢個都幾受歡迎。可能係啲遊客或者澳洲啲人啦，嚟塔斯都會嚟行呢個山。我哋頭先見到呢 Mountain Seymour， 哇！佢張相係要爬石㗎，勁恐怖！你見到上面隻山頂咪好多石嘅，就喺嗰度爬石咯。嚟啦，見到個招牌啦，我哋行過咗，又準備落車啦，又嚟翻呢個龍蝦出面個灣。今次咧呢個 lunch time 咧，啲人泊晒啲車喺度，卡帕完全冇位咯。尋日都嚟過，我哋今次又嚟 Lobster Entrance。今日咁多車，今日嗌咗2隻啊！比尋日大咁多嘅，係咪因為啲芝士？哇！睇下有幾大隻，大隻過我隻手啊！我仲嗌多咗個 seafood chowder，好正啊呢個！尋日嗌咗咖喱 butter， 今日就嗌呢個芝士啦。哇！試下先，個芝士冇搶到龍蝦嗰個味道，係淡淡嘅芝士。我哋食完龍蝦，尋日個 staff 又認得我哋，喂，你哋尋日又嚟咗喎！睇下佢哋有嗌咩？又翻嚟呢度啦。試完係因為我哋啱啱食完 lunch 啦，就諗翻起漏咗啲嘢飲喺雪櫃冇拎，就翻嚟呢個好正，不過就好好啦，就OK，開門俾我哋拎翻啦，咁我哋就拎翻啦。專登買嘅利是飲，就爭啲擺低咗喺雪櫃啦。齋1小時17分鐘就去到 Rose 嗰度啦。咁 Rose 嗰度呢，有一間聲稱係呢個魔女宅急便藍本嘅一間 bakery 啦，試下佢個好出名嘅 Vanilla Slide 啦。Let's go！ 哎呀，下邊係個酒莊嚟，叫做 Devil Corner。哇！呢度又係放牧，好多羊仔啊呢度。到呢個 Rose 嘅呢個 small town 啊，就係呢度，就係呢條街，呢度係嗰個 church 啦。Rose Bakery close? Why close? Oh my god! Why? 場嚟到，但係見到佢閂咗，點解會 close 嘅？佢唔係開足7日嘅咩？We are taking a winter break. Reopen on early Easter。咁係冇開啦，咁就冇得食 Vanilla Slide 啦。咁佢附近前少少咧都有一間係食帶子批嘅，咁唯有去啦。一場嚟到揸咗成個幾鐘頭車，就係呢個 Bakery 31，唔知好唔好食㗎呢？No cash。嗌咗 Vanilla Slide 同埋帶子批。點解你有塔斯嗰隻 David？ 我哋嗌咗呢杯 latte， 係正常味嘅。唔知點解有人要嗌呢個 milkshake strawberry milkshake， 你睇下，我見到呢啲色都有啲浮浮地。完全唔係香港嗰隻有沙冰嘅，呢真係純粹水咯。我諗真係撈啲 milk， 全部撈嗰啲粉去食。估唔到呢一度都有 French Vanilla Slide。我哋食咗呢個先，切開佢。上面呢層咧係類似酥皮，係拿破崙有啲 friend。就係雞蛋糕再加拿破崙嘅感覺。係，試下先。喺中間嗰個勁似吉士咯，都有 vanilla 味嘅。呢個呢就係呢度都比較出名嘅 scallop pie， 就係帶子批。佢呢個傳統就係咖喱味嘅，已經有啲帶子喺度啦。唔知有幾多隻呢？
好味。個大魚已經好 fresh，跟住鋪埋咖喱。葡汁味？唔係葡汁味，唔識講，好甜嘅芥味。咁啱啱咧就去咗 Bakery 31啦，咁嗰度食咗呢個帶子批啦。而家去呢個 Royce 好出名嘅地方就係 Royce Beach， 咁佢係澳洲第2古老嘅橋。當年嗰啲犯人逼佢哋喺度興建呢個橋，咁我哋落車睇下，就喺度 Historical Engineer Maker， 1836年就興建嘅。哇！澳洲仲現存嘅好古老嘅一條橋。今日個天陰陰啲，呢個同英國嗰啲眼鏡橋。加張嚟睇下。呢張直頭分眼鏡。準備穿過建於1836年嘅 Royce Beach。我哋下一個地方呢，叫做 Auckland， 嗰度就有得叉電嘅，因為呢個灘實在冇得叉電。On the way to Auckland， 呢個又係另一個嘅 Little Town， 佢話佢係 historical 嘅一個灘嚟嘅。我發覺佢同 Rose 嗰個建築嗰個顏色呢，都係呢種啡啡地咁樣，係咪就係19世紀嗰啲建築物？睇下全部都係咁嘅喎。夠到啦，我哋要叉。藍色嗰嚿。剩翻8%咋，但係我哋又成功到咗呢個 Auckland 啦。Tesla 喺度叉緊電啦，呢個地方叫做 Auckland， 呢個 small town 有啲咩睇啦？咁頭先片段都見到呢度嘅建築咧，好似係19世紀嘅風格嘅顏色啊，意思係。咁應該佢都係幾有歷史嘅一個地方，因為佢同頭先 Royce 嗰度咧就相差幾公里嘅啫。好靜啊！呢度車仲多過人啊！呢個就係 Auckland 啦，前面就係 Royce， 佢有啲公仔啊，佢有啲 devil， 佢有啲袋鼠，仲有呢隻嘢。呢個係 Auckland 嘅 post office。哇，好舊喎！呢啲咁嘅嘢。post office 都係買下啲公文袋。$2.90. 文具店嘅威款。Because international stamps are a bit of a trap for us, we don't sell enough to carry them. But we do have a few left, but that's a $3.20 one. We've got some $1 ones. What did I say? $2.90. $1.95. 走去個 post office 啦，阿 uncle 咧就可能太寂寞啦，我就問佢：如果要寄去香港嘅話，佢就話2蚊9毫子嘅澳幣，佢就拎晒成沓嗰啲 stamp 去逐個睇啦，冇2個9噶啦 exactly。但係我唔明點解唔可以分開咁樣黐幾張，算唔緊要。佢有啲郵票咧有袋鼠樣咁樣咧，我想要。而家行咗入嚟一間超市，呢個好似平過香港喎，15蚊啫喎。呢個好似係佢哋好特別嘅嗰個，唔係牛肉醬啊，發酵咗嘅嘢咁樣㗎，好豐富嘅維他命 B。6度4.21分，呢個剪輯到兩隻貓神，呢度有馬將嗰個草修剪到咁樣，佢有個架㗎喎，發覺。唔知我哋 Tesla 叉電叉成點呢？71% 啊，由6% 叉到71%，幾好，中意免費叉嘅呢個。我哋而家就出發返去塔斯馬尼亞嘅首都啦，去文見。而家我哋仲有1分鐘就到達 Richmond Beach。唔好睇到而家咧，好似天已黑晒，但係其實只係5點鐘，晏晝5點鐘。呢度就係嗰條橋啦。Richmond Beach， 我車睇下啦，都一場嚟到。咁 Richmond 呢個橋咧，有咩咁特別咧？係現時澳洲最老嘅一條橋，仲用緊現存。佢用咗17個月去建成1825年。好彩有車頭燈打光啫。大家見唔見到有4個窿？佢係當年啲囚犯呢，由遠處 Richmond 嘅一個山，然後搬啲石推過嚟。呢個就係 Richmond Beach 啦。A few moments later。由於我哋啱啱喺條橋嗰度就轉坐灣行錯路，而家就多額外13分鐘先到 hotel， 話咁快就到咗呢個 hotel 嘅門口啦。如果 reception check in 咗先，就俾咗個 corner 位我哋啦。一開頭咧
就呢度已經有部洗衣機啦，有雪櫃啦，睇下有冇牛奶俾我哋先。啊，好多嘢食啊！有個電磁爐啦，有個微波爐啦。係啊，呢個真係洗碗機，好似都好齊全喎呢個廚房。鏡頭一轉就嚟到呢個小型嘅 sofa 啦，都幾大喎。跟住呢度 bathroom， 睇下有浴缸喎，終於澳洲第一間酒店係有浴缸 jacuzzi。你唔想浸浴都有得淋浴。呢度係2樓，開個窗睇下先。一開窗就係街嘅出邊。原來呢個酒店最高就係2樓，有支水俾我哋啦。雪櫃嗰2支應該係要錢嘅啦。好啦，我哋再睇下呢邊啦，呢邊都仲有個窗台嘅。呢個就係個露台啦。咁就望住出邊。頭先問咗佢卡帕呢度咧係10蚊澳紙1晚啦。樓下嗰度係要俾錢嘅泊車。但係去到6點咧就唔收錢㗎啦，都好似8至6係要俾錢，所以就喺度8點。啱啱就喺酒店嗰度 check in 完，擺低晒啲嘢，然後就揾下今晚食咩，揾咗一間係食 seafood 嘅，咁我哋就今日食 Tasmania seafood， 揾咗呢一間可以食到海鮮嘅地方。頭先入錯咗，跟住有得食 uni 啊同埋牛扒嗰啲，睇下有冇位先。我呢度個格調好似唔同啲。你嚟咗呢一間望住碼頭嘅餐廳，嗌咗個咁大個鮑魚啊！鮑魚咧就配埋龍蝦、海膽汁，仲有佢個 side dish 炒米西蘭花。我哋有食龍蝦啦，有叉起肉，食咗呢個，哇！勁啊！試過起晒。呢個都幾彈牙嘅感覺啊，有啲實淨海膽汁。係咪好彈牙？我哋同我哋晏晝食嗰嚿。跟住有啲唔同，因為好有燒嗰個味。焦嗰個味。個鮑魚咧係切片，好似中式咁樣炒，意想不到。我哋嘅牛扒上咗啦，呢個係 Angus beef 嘅 eye fillet， 之後有個薯蓉啦，仲有呢個西蘭花啦，都幾好食。然後個扒就比我哋想象中個次細，猜佢切牛扒先。係咪好腍啊？我見到你切到 medium， 4啖應該食得晒。試下先。啱啱我哋食完呢個碼頭隔離嘅 Upper Deck， 佢嗰個 lobster 好好食，雖然佢係貴過今日晏晝食嗰個，佢係99蚊，係99蚊半隻龍蝦，佢又係 market price。我哋嗰個已經係咁燒龍蝦，再加芝士嗰隻咧嘅話就好似100零蚊，9點鐘。咁就諗住咧上山睇下見唔見到南極光，因為今日 KP 就我頭先見到有2% 嘅 chance 可以見到。我哋去威靈頓山就揸車揸20幾分鐘就到啦。A few moments later， 我哋嚟到威靈頓山，就係呢條路行。本身諗住包到1嚿鐘咁樣落車，點知發覺好似唔對路，好似係呢條係行山徑，跟住就上網揾啦。個名係叫 The Spring Lookout， 咁我哋睇下係咪可以去到。頭先中途就見到有個牌就話，因為路面結冰定落雪咁樣，所以就 close 咗。你再揸一次過去睇下。兔仔都見到啊，兔仔啊呢度，竟然有野生兔兔，這麼可愛。我哋頭先好似都見過呢個牌，所以 due to ice and snow， 我哋嘅夜間探險就完結咗。由於一直都揾唔到嗰個lookout究竟點樣上，同埋上到嚟咧就好黑啦，跟住好似咩都睇唔到，有冇車？我哋都有啲上課。今日個 KP 值都係得2%。跟住而家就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就可以快啲出新一條片啦。